各位有緣人好，歡迎收睇玄機頻道。我哋每次都會由幾位嚟自玄機團隊嘅24節氣同埋9天星嘅老師，為有緣人用奇門遁甲問事嚟解答問題嘅。有緣人記得 subscribe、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。事不宜遲，去片睇下今期嘅個案分享啦。大家好，又係我大樹老師。今次嘅事情呢，係自己嘅問測。阿女話唔見咗隻戒指，究竟喺屋企度唔見咗呢？定係去街上邊跌咗呢？基本上嚟講，而家屋企唔見咗嘢，你老婆又好，仔女都好，都唔會去報警嘅。一般都會問問奇哥，搵唔搵得翻？開咗個盤出嚟睇，哇，認到呢。馬上阿女講，放心，喺屋企嘅東北方。同佢講完之後咧，就好開心，話就約咗同學出邊玩啦。咁究竟點樣睇呢？個本入邊我哋見到作為問測者嘅係響坎宮，而個結果咧就係喺個艮宮呢個地方。作為一個問測者嘅，我見得到入邊有個叫做唔好嘅格局，叫做刑格反命。一般上嚟講咧，都係講緊自己攞嚟衰嘅，都係自己大頭蝦，唔知跌咗落邊個地方度。同埋見到有雙門咧，咁其實都幾唔開心嘅，可能都幾重要嘅戒指嚟嘅。而作為結果嘅喺個艮宮入邊有奇門四害嘅門壁宮，再加上有困龍避傷、奇墓等等嘅格局，睇落去都收得好密下。而天瑞星喺入邊咧，我哋一般響奇門嚟講咧，都係講一啲衫衫褲褲啊、內衣物啊，或者甚至乎係啲咁樣嘅神佛嘅物品。響入邊嚟講咧，天瑞皇上，咁其實睇落去咧，都應該跌咗落啲衫入邊嘅，咁啊收得幾密下嘅。而家屋企嘅東北方咧，係阿女個房嚟嘅。艮宮入邊咧，見到有女像係個身下臨丁，都似係戒指嘅小物品。而坎宮為下三宮，所以就叫太太開去個房嘅榻榻米嘅床下底度個櫃度睇下，結果係點？當然奇哥冇令大家失望啦。而作為佢老豆嘅，今次又威望上升啦，真係發覺嗰隻戒指咧係跌咗落啲衫嘅入邊，係收得幾密下嘅。咁所以今次亦可以多謝奇公又見一功啦。各位好，我係天任老師。呢度有位朋友就話啦，佢個財運呢已經差咗一段時間啦，就想問下呢幾時可以好轉？好啦，我哋幫佢開一個奇門盤睇下點樣先。問測者呢，庚金呢就落宮響呢個艮宮，屬土。錢我哋就睇木啦，佢就落咗響坎宮，屬水。見到呢有土克水嘅象，代表你揾錢呢就好辛苦。木呢響坎宮呢，亦都代表每況愈下，你真係財運麻麻地。而且格局裏邊呢，有貴人入獄啦，下低呢又有一個己嘅天干喺度，咁呢就代表冇貴人幫助啦，而且呢亦都要小心，非常小心，唔好俾人呃錢，唔好亂咁信人，亦都唔好貪心，因小失大，尤其是喺12月。另外呢，就我哋見到呢個盤呢係星干反任嘅，即係代表呢呢個情況係反反覆覆，而且亦都關乎於呢外圍環境唔好嘅。建議你呢，就真係今年一定要咬緊牙關過今年啦。最緊要呢，就唔好俾人呃錢，
或者你揾下我哋玄機解決師去做一啲運籌，睇下幫唔幫到你啦。祝你好運啦！大家好，我係立秋老師。有位朋友問，若果我喺6月20號去台灣，同埋7月5號去東京，唔知適唔適合，有冇危險？我哋為佢開咗盤睇睇喎。問者任就喺個盤嘅左下方東北位艮宮呢個位呢，睇落紅色字比較多喎。咦，連個結果月都坐埋喺度。個問者心裏邊一直都諗住6月、7月去唔去旅行？去唔去旅行呢？喺艮宮呢個位，我哋見到有個空亡呢個字喎。問者對於去唔去旅行呢件事六神無主啊。由於問者講咗2個月份啦，6月同7月，我哋就睇睇呢個時間廊裏邊6月、7月個位置先。6月就喺盤嘅上方正中位置，即係南位離宮。呢度有個好靚嘅格局，叫做飛鳥疊月，意思解做有乜就嚟乜喎，想要乜就嚟乜。可惜喎，今次跌落嚟嘅係雙同埋柱，唔好嘢嚟㗎。至於7月呢個時間廊位置就係喺個盤嘅右上方，即是西南位個坤宮位置。喺呢度你會見到朱雀頭江、文書左格、門壁宮，全部都係啲唔好嘢嚟嘅。綜合所有嘢，奇哥話俾你聽，你都係留港消費好啲啦。如果大家需要更進一步嘅奇門運籌去解決難題，可以直接聯絡玄機客服，了解收費服務詳情。各位有緣人記得留言、讚好、分享同訂閱啦，仲要撳埋個鐘仔喎。我哋下條片見。